遇到生肖屬馬嘅人呢，你有福氣啦。屬馬嘅人呢，佢係重情重義，聰明絕頂。屬馬嘅人呢，佢係天生好命嘅，福氣滿滿。自細到大咧，佢係備受中意，性格開朗樂觀嘅。屬馬嘅人呢，總係以積極嘅態度去面對生活嘅，即使咧佢遇到天大嘅困難佢都唔會話糾結煩惱太耐嘅。佢哋心態好即係一直咧以樂觀嘅態度去迎接每一個困難每一種挑戰嘅。屬馬人呢，佢好運不斷經常咧得到貴人嘅相助無論做咩咧都可以得到上天嘅福運嘅。佢都會順利前行。古語有話十馬九富，馬到成功啊嘛。大家覺得我講得啱唔啱咧？